我哋做輔導又好，或者你見朋友都好咧，咁或者上司啊、老細嗰啲爸爸媽媽、朋友乜嘢都會嘅。你總係有啲人咧特別覺得令你唔舒服啊，黑你憎多啲嘅。咁耐唔耐都有句坊間嘅説話就係話可憐嘅人必有可恨之處啊嘛。但係你調翻轉諗咧，可恨嘅人好多時都係有可憐之處咯。係啊，其實輔導就真係睇到好多。係啊係啊，我唔知你會唔會覺得係我哋好多時同人哋之間嘅紛爭啊，有一啲譬如話覺得佢傷害我，我傷害佢嘅嘢咧，你當見到對方嘅痛楚，你身同感受嘅話咧，你嗰啲所謂嘅仇恨啊，消去一大半。咁我覺得作為一個輔導員啊、治療師啊，咁或者你係幫朋友都好，或者同人相處都好咧，咁其實我哋嘅心係真係要嘗試寬廣啲。當然我哋要尊重自己嘅痛楚啊，尊重自己唔舒服，但係同時亦都要試下感受下，會唔會嗰個人咁做啊，或者佢有啲行為啊，有啲反應係其實佢自己源於係佢嘅痛苦、佢嘅恐懼，所以先至會喺度好似發狂啊、發癲咁傷害人咯。咁你睇到嗰一部分，你嘅觀感可能好唔同。